好食到選手指嘅芥末螺絲蝦。螺絲蝦剪一啲鬚佢，跟住咧開背，咁就會更加入味噶啦。我哋嚟調個醬汁先，落多啲華沙比，多啲都唔怕嘅，陣間唔會覺得好辣。2圈生抽、蠔油、麻油，落少少糖調一調個味。最重要係落多啲蒜蓉，我呢度落咗2大羹，撩勻佢備用。開始啦，中大火先煎一煎啲蝦先，平鋪佢，等佢煎熟咗一面，我哋慢慢再反另一面。落少少鹽，等佢有啲底味。見佢一面都煎得差唔多啦，就開始翻另一面啦。呢個餸其實真係好簡單，一啲都唔需要技術含量，完全唔會失手。等見到啲蝦煎到大概7、8成熟啦，咁我哋將頭先準備嘅醬汁倒埋落去，一倒落去呢，成屋就已經好香啦。調大火一直翻炒佢，唔需要吸蓋，一直炒到佢熟。每一隻蝦都包裹住蒜香同芥末香，真係好食到吮晒手指啊！等啲蝦炒到基本上都熟啦，咁我哋可以攞啲葱或者芫茜去調一調味，咁就可以準備上碟開飯啦。又簡單又好味嘅餸分享俾大家，希望你哋鍾意啊！記得幫我點讚、訂閱、share 俾朋友。你哋都快啲試下啦，真係好好味㗎！